冬天嘅時候，大家嘅活動能力普遍偏低，加上天氣都唔容易出汗，就容易減少飲水。如果身體持續缺水嘅情況，就會令體內嘅毒素同埋廢物唔能夠排出，容易造成結石，甚至係腎功能減退。建議每日需要攝取大約2000cc 嘅水分，並且透過能量飲品補充身體所需。不過市面上售賣嘅飲料可能含有大量嘅鉀離子，長者飲用嘅話，恐怕會超過腎臟嘅負荷，所以始終都係飲水對身體最好。皮膚係氣溫嘅感測器，當身體感覺寒冷嘅時候，血壓就會上升，血液循環會變差，腎臟都會增加腎上腺素嘅分泌，加重腎臟嘅運作負擔。尤其冬天日夜氣溫差大，建議外出嘅時候應該按照氣溫嘅變化增減衣物，做好保暖工作。藥物濫用都係傷腎嘅主因之一。民眾如果出現感冒、頭痛或者身體不適嘅症狀，最好諮詢醫生有關用藥嘅建議，千祈唔好自行服用家中剩餘嘅藥品、來路不明嘅成藥或者中草藥。最後有病最好梗係睇醫生啦。